覺咧都幾悶嘅，同埋咧今次咧就好似小熊貓就見唔到啊，即係小熊貓啊，係咯就見唔到啦，同埋今日咧啲天氣都幾翳悶嘅咁樣咯。好啦，我哋繼續遊覽呢個海洋公園。又翻到嚟啦，咁咧而家咧就坐纜車啦，因為咧海洋電車咧佢就話到近年收咁下喎，好啦，坐嘅咧就係1.5萬嘅啦。好啊，上落嚟啦。咁而家佢準備衝出去啊！我哋呢下咧我都幾驚，好似就嚟跌落街咁樣，好感覺。我俾大家睇下呢啲景啦。啊，好靚啊！好似頭先咧仲係好翳嘅，但係我都發覺咧而家坐纜車咧係舒服咗好多，有啲風咁樣吹埋嚟啦咁樣。哇！上山啦，俾大家睇下呢啲景啦，其實好靚啊，真係好宜人啊！呢啲風景，不過真係有少少暈暈地。上山過程。坐過海洋公園嘅纜車嘅，大家都知道咧，佢冇去到一個支點位咧，就會震啊嗰下咧，其實我都好驚嘅，唔知大家又點樣睇咧？不過其實佢係即係為咗安全啊，其實嗰個位，所以其實我都唔話好驚，但係佢樣震咧，我就好驚咁樣咯，係啦。哇！咁快就到啦，就已經就快到咯。大家頭會翻返嚟啦。咁咧我發覺咗一樣嘢就係咧，如果太熱嘅人咧，去海洋公園咧，千祈唔好着長袖衫。你睇我而家大汗淋漓汗，我偏偏咧就好傻咁樣着咗件長袖衫嚟啊！好彩都比較薄啊，都唔會話中暑。咁咧我啱先咧就喺安檢嗰度過嗰個麵包過嚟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一開餐啊，好肚餓，餐到係啦。同埋我帶咗啲補抗力嚟啦。好，睇啦。好啦，我而家一開餐。大家好，翻返嚟啦。咁咧，我頭先就去咗睇海獅啦，去咗呢個叫咩啊？南極太平洋海岸啊，係啊，俾大家睇下。
揸嘢食啊！就嚟到中華沉船啦，俾大家睇下。我哋而家一齊入去睇下。哇！有冷氣啊，凍凍地，好黑啊！經過呢一度咧，都係會覺得係啲水咧，我都會行埋去掂下咯。我以為係假嘅，點知係真。我呢度都比較黑暗啊。比較黑咯，所以嚟到呢條長廊啦。而家咧就好多個浮沉啊！全部都係中華餐，大家欣賞下。玩快睇完啦，仲有啲咩睇先？呢個嘢咧又係我又會買去掂下佢，點知原來係真水嚟嘅。唔知點解停咗喺度，然之後半空喺度搖啦！我而家就係嗰個情況啦。嚇！啲景係停咗㗎，大家係照，我係吊喺半空中。我估呢啲位應該係俾人影下相啩，但係感覺我有啲驚驚地咯。好靚啊！呢啲風景。哇！佢而家又開始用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又一個人先玩呢個摩天巨輪啦。好靚啊！啲風景。大家睇下，上面望落去個麥當勞係咁嘅喎。
個玻璃巨人城，有一條台上，請幫我乘搭運輸車廂。